支持啦。咁今次第一 part 啦，咁希望今次可以哇一架都跌落去。咁就繼續揾啲武器係其實教我哋唔好放棄，即係我就已經好嬲啦，已經做唔到嗰條。唔該留言喺度鬧我話唔該留言同我講話好渣，即係因為我真係搞唔掂啊！喂呀，真係我可能我而家冇加你把聲啊！我而家咪加你把聲，屌，咩不咗啊？然之後咧，哇，傾下嘅時候咧，嗰陣時我不想學嘅人咧就同我講話，佢同我比賽，但佢已經上粉藍色嗰度，我而家先喺第2關嘞喎。然之後佢同我講比賽喎，一定唔死得啦。然之後跌咗落去44蚊喎，哇！就44蚊，有326就好少錢。其實呢個遊戲咧係2017年嘅時候咧好難玩嘅，但而家就已經冇人再玩啦，好少人咯。但係哇多到爆咧！望下右邊嗰度咧，就突然之間有好多人噶啦。以前係好少人嘅，而家多到爆，冇人估到啦，又會發生。喂，我玩波啦！呢個就係我要推呢個波入去啊！推個波入去啊！推個波入去，唔好啊！唔好啊！